OK，hello 大家，我係 Samuel，好耐冇見啦。係啦，咁今日又係得我自己一個喺屋企拍片啦。咁其實我要做啲乜嘢呢？我就係要做呢個 What's in my camera bag？What's in my camera bag 2020。咁喺呢條片入面，我就會同大家講下平時我拍片同埋我影相嘅時候，個相機袋入面會有啲咩器材更新嘅。係啦，因為其實平時都好多人問我話 Samuel 你係用邊部機㗎？你部機影相好靚喎。其實就唔係嘅，其實我影相靚就唔係部機影相靚。OK，咁所以我就想拍呢條片俾大家睇下，究竟我係用咩去拍片同埋影相㗎啦。係啦，咁我啲 gear 嘅價錢呢，我都會擺喺呢個位啦，俾大家做參考啦。可能係我買嗰陣個價錢啦，話明係 What's in my camera bag 啦，咁就梗係要有 camera bag 啦。呢個就係我嘅 camera bag 啦，你應該會見過嘅之前。咁呢個係咩嚟嘅呢？呢個其實係Peak Design 嘅 Everyday Backpack 20 lit， 我嗰陣買就大約買咗1600港紙㗎嘅。即係如果作為一個袋嚟講，我覺得會有少少貴嘅，但係相機袋嘅話就 OK 啦，因為我每次出去影相或者拍片都會拎埋佢出去用咯。呢個係非常之方便啦，即係孭住嗰陣呢，咁你就可以掹落嚟喺側邊開。之後拎相機或者拎其他嘢嗰啲，係咯，其實相機袋真係買個平嘅都得嘅，咁睇你個人喜好啦。好啦，嗱，第二樣嘢就梗係要講咗個相機先啦，個個都問係咪先？冇錯，就係用緊呢個 Canon 嘅 EOS 5D Mark IV 啦，佢係一部影相同埋拍片都好好嘅機嚟嘅。首先佢有部 full frame 機啦，佢可以影到30個 megapixels 嘅相啦。跟住喺拍片嘅方面呢，佢就可以影到 4K 30同埋1080嘅60 fps 啦。係啦，其實呢部相機呢都唔係一部入門級嘅相機，又或者係一部平嘅相機。咁但係如果你問我滿唔滿意呢部相機，我就覺得一般般啦。雖然喺性能上面佢都做到好多嘢啦，咁但係始終佢都有佢嘅 limitation。咁所以係冇錯，又諗住轉機。呢部機我買咗2年都未夠，係咪少過分？冇錯，我就諗住年尾或者下年年頭轉機啦。咁轉邊部就你自己估下先，到時我會拍條片俾大家睇嘅。OK，咁第三樣嘢就梗係講鏡頭啦。有相機點可以冇鏡頭呢？係咪先？會，我嘅第一支鏡頭，呢支係 Canon 嘅 EF 50mm 1.8啦。基本上係一支最 cheap 嘅 lens 啦，正常人都會買嘅，因為好似真係唔夠水咁樣就買到㗎啦。呢個係一個大光圈鏡頭嚟，咁就適合你夜晚影相或者影一啲人像啦。我自己最中意呢就係佢夠輕同埋夠細，一嘢抌落個袋就即刻出到街，可以用嚟掟人添嘛。嗱，咁作為一個窮苦學生呢，其實我就得2支鏡頭嘅啫，一支就係啱啱嗰支50mm啦，另外一支就係而家用緊呢支 wide angle 啦。呢個係 Canon 嘅 EF 16至35mm 4光圈啦。平時呢，你見到我拍嘅 vlog 同埋 B-roll 呢，基本上有7-8成都係由呢支 lens 去影。嗰陣點解我會買呢支鏡呢？雖然佢就唔係大光圈啦，咁但係佢有2樣嘢係好嘅，我自己覺得。第一樣嘢就係佢呢個16至35mm 嘅 focal range 啦，我真係好中意嘅。我平時多數會攞呢支鏡嚟影啲風景啦，或者係建築物咁樣嘅 shot 啦。喂，咩事啊？咁如果我想 wide 啲影多啲個風景嘅，咁我咪用16mm咯。咁如果想近啲，咁我咪 zoom in 到35mm咯。所以係非常之正嘅。另外一樣嘢，雖然佢就係一支4光圈嘅鏡頭啦，咁但係佢有嘅就係呢個 image stabilization， 就係呢個鏡身防震啦。因為我自己部 5D 呢，其實係冇機身防震咯，所以你平時見到我攞住部 5D 去 vlog 嗰陣呢，如果我冇開個 IS 呢，基本上係會係咁震啊。咁所以呢樣嘢都非常之有用。喂，好啦，咁再之後係乜嘢呢？其實就係 filter 啦。我自己就冇乜錢嘅，咁所以我買咗2個 filter 啦。第一個就係我而家用緊呢個 B+W 嘅 UV Haze 啦，基本上係我平時長期擺喺個 lens 上面嘅一個 filter 啦，攞嚟保護作用咁樣啦，我諗。跟住第二個 filter 就係呢個啦，呢個就犀利啦，都唔係好犀利啫，不過就貴少少啦，比啱啱嗰個呢個就800蚊嘅。呢個係 Hoya 嘅 Variable ND 啦，咁咩係 ND 呢？其實就係一個對於我無論喺影相同埋拍片方面都咁有用嘅減光鏡嚟嘅。咁有時出到戶外影相或者拍片光得滯啦，咁我哋就會將佢擺喺個鏡頭前面，跟住
睇情況就係咁擰啦，咁你就可以用到一啲更加好嘅 setting 去拍片同埋影相啦。仲有之前去行山影日出雲海嗰次啦，其實都要靠佢影相咯。OK，咁再下一樣嘢係咩呢？就係一個我平時 vlog 會用到嘅 set up 啦，就係呢支嘢啦。呢個係 Joby 嘅 3K Gorilla Pod 啊，好似係咁叫。呢個嘢就超正嘅，佢係一個 tripod 嚟㗎啦，咁但係亦都可以點屈都得啦，人哋。有時我自己一個 vlog 嗰陣呢，咁我都會連埋部機，將呢嚿嘢成個棟喺地下影自己咁樣啦。同埋因為佢可以屈啦，咁我就可以掛佢喺欄杆度呢，一啲好刁鑽嘅角度我都可以影到咯。同埋好方便，因為我唔係嗰啲帶好大啲腳架出去影相嗰啲 photographer 嚟㗎啦，我自己唔中意嘅，咁所以就呢個算啦。好啦，跟住就到我個運動相機啦。咁正常你玩 filmmaking 嘅就一定要有一部可能 GoPro 咁樣啦。咁但係我就唔係用 GoPro 嘅，我係用 DJI Osmo Action 嘅。呢部嘢話好唔好話差唔差啦，可以影到 4K， 可以落到水。我平時咧多數會棟佢喺地下影 time lapse 啦，或者係擺埋佢一二邊影一啲 behind the scene 嘅角度咯。因為好多時我做影相 vlog 都要一部相機仔去影住我做緊啲乜咁樣啦。加埋呢部嘢細部咧，其實就真係幾好嘅。嗰陣我買都大約係2700蚊港紙啦，1年前。係咯，所以我覺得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好，咁跟住要講嘅 gear 係乜嘢呢？其實就係呢嚿我而家用緊嗰嚿咪，呢個係 Rode Video Micro， 係一個好 cheap 嘅咪啦。我自己覺得佢嘅收音都唔差嘅。咁成個 package 就係一支咪啦、一條線啦，同埋一個擋風用嘅 dead cat 咯。OK，咁跟住落嚟要講嘅兩樣 gear 呢，基本上係我拍咗咁耐片用得最多同埋最中意用嗰兩樣嘢咯。冇錯，又係佢，又有部航拍。其實之前都同大家介紹過㗎，呢部就係我嘅 DJI Mavic Air 第一代啦。佢細部啦、輕身啦，可以影到 4K 啦，同埋俾我跌到爛晒啦。唔爭再俾大家睇多次啦，呢度係跛咗嘅，跟住呢啲位呢係花晒嘅，收翻埋先，驚嚇親大家。其實市面上仲有好多好過呢部機航拍啦，咁但係點解我要用呢部呢？第一個原因就係我窮。我記得嗰陣買呢部機嘅時候，大約係2年前左右。嗰陣係真係乜都唔識嘅，咁但係呢部機作為一部入門級嘅航拍，就係 good choice。第二樣嘢啦，其實喺影到 4K 嘅航拍入面，除咗佢之外，真係冇乜選擇嘅。雖然佢喺一啲 low light 嘅 situation 唔會話影得好靚啦，但係我自己好中意嘅就真係佢方便同埋好細部咯。我記得嗰陣同佢去大東山行山嗰陣呢，我真係將部機同埋個遙控塞咗喺我件牛仔褸入面嗰兩個袋度。跟住就爬啲石上去，然之後再放咯，所以係非常之方便，成個三文治咁呢嚿嘢。嗱，點解大家平時見到啲 B-roll 會咁穩定、咁 stable 呢？基本上90%都係靠佢嘅啫。哇！呢個就係 DJI Ronin S 啦。呢個係我支 gimbal 啦，即係支3軸穩定器啦。咁我平時就會將部相機 balance 喺上面呢個位，咁就攞嚟做一啲好 stable 嘅 shot，做一啲唔同嘅 motion 運鏡咁樣啦。嗱，認真又有拍片，好中意做一啲唔同嘅 gimbal movement 啦，咁就可以令到條片更加生動啦，更加有質感啦，同埋更加有深度咯。我自己覺得呢嚿嘢就係個專業用途嘅，唔係每一個人都適合用啦。不過呢支嘢喺性能上面同埋揸落去個質感呢，其實都做得非常之好咯。除咗重同埋大嚿之外，都冇乜嘢要彈佢噶啦。佢真係幫到好多啦，咁所以我平時去拍片或者去接一啲 video 嘅 job，我都會帶埋佢一齊影嘢。我爭啲唔記得講完啦，漏咗樣嘢啊，就係 SD 卡啦。我平時自己出去影嘢，多數會帶4張卡左右啦，3張係放啲機啦，1張係放 spare 嘅，同埋仲有一樣好緊要嘅嘢就係電池啦。喂，好啦，嗱咁平時我 set up 就係咁樣啦，而家你乜都知道晒啦。咁雖然睇落我買 gear 就好似好貴咁樣，但係我自己覺得 gear 係其次嘅，最緊要係你點樣將你嘅技術運用喺你啲 gear 身上呢？又或者係你點樣用你僅有嘅 gear 將佢哋發揮到最好，去影最靚嘅嘢呢？咁呢個先係最重要嘅 point 咯。係咁如果你對於價錢啊或者係其他嘢有咩問題嘅話呢，你都可以問我嘅。係啦，咁正式嚟講，其實今次係我第一次做一個咁樣嘅 sit down video 啦，做咗個咁樣嘅 set up 去同大家介紹我自己嘅嘢啦，希望大家中意啦。係啦，咁都係嗰啲啦 ，like comment、subscribe 啦，最緊要係 follow 我 IG，因為我 IG 真係好多靚相。喂，講啦，下條片見，yeah。